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今集 A Grade 美食團。今集咧，我哋就去食我最中意食嘅嘢啊，就係呢個拉麵。我哋第一站咧就先嚟到呢個丹波暖武啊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食過佢嘅普通豬骨湯拉麵咧，就味道咧係香港一蘭咁樣。而今日咧，我哋嗌咗呢個番茄湯拉麵，一個素嘅番茄湯。咁啊，另外一個豆腐喺個面嘅，好神奇地咧，佢係真係好好食嘅喎。個番茄咧係非常之入味啊！嗰個湯咧係介乎於豬骨湯與番茄湯之間，我會形容佢。另外咧就係個湯係好厚同濃郁，而我特登咧就配一個粗嘅比較硬身嘅麵，咁食落去咧掛汁之餘咧，哇！嗰個番茄味係喺口腔度爆發再爆發，跟住第二個咧。我就再嗌埋呢個嘅內基哥麻拉麵，即係呢個香葱芝麻拉麵啊！咁啊，如果喺香港有食過一風堂咧，咁啊基本上就係殿堂級嘅呢個拉麵店啦。咁呢個芝麻嘅香同埋內基嘅呢個葱花嘅香撞出嚟嘅味道，哇！不得了不得了！咁個飯咧，其實最主要係鹹酸菜同埋燒咗嘅叉燒啊。咁個味道其實我覺得似食中餐多啲。如果你唔係特別想食日式嘅中華料理咧，可以唔需要試下。之後我哋嚟到呢個 Tachan 嘅 Noodle 啊，咁啊其實就係一間民居後邊開嘅一間沖繩 soba 咁嘅一個 Okinawa soba 嘅拉麵鋪啊，好似一個日本見到嘅拉麵卡嘅車仔。咁啊老細咧就係本人嚟嘅，咁啊佢個仔仔咧都會幫手咁啊上菜，咁啊有啲辣椒醋啦，咁啊基本上湯咧每一款麵嘅湯咧都係一式一樣噶啦，最主要係啲配菜唔同嘅啫。嗰個湯嘅口感咧係比較清淡嘅，咁啊麵咧其實就我覺得似香港會你一啲 random 嘅唔係好特別好食嘅拉麵鋪食到嘅麵嘅麵質咁樣，好似即係啲pre-made嘅，就唔係自己 in-house 自己做嘅。個叉燒係好食嘅，煮得好入味，咁啊亦都脂肪咧亦都已經溶解啦開始。咁 overall 我會覺得呢間鋪頭係食餸係好食過佢個湯嘅，佢個湯係真係一般。咁但係餸嘅話咧，無論嗰個叉燒定抑或一啲佢有豬軟骨嘅肉咧，都係好食。咁啊，但係個麵同埋個湯咧就一般啦。試下食風味都唔錯。咁我哋咧就再嚟到呢個 G-Man 啊，咁今次咧食呢個 Stephenson 嘅分店，佢 Richmond 咧都有分部嘅，基本上成個味道係好日式，咁而之外咧佢嗰個多樣性咧係有飯、有魚生飯、有拉麵嘅，咁咧就適合即係大家唔同口味嘅朋友咧一齊約嚟食嘢，我覺得都唔錯。因為我自己本人係好中意食拉麵嘅，咁我識有啲朋友咧就覺得拉麵咧，由開始食到尾咧都係嗰隻味，就覺得好冇癮嘅，因為成餐都有用一種味去食，咁咧就最啱咧一齊 gathering，大家各自所需嘅就唔需要鬧交啦。另外呢間嗰個裝修啊，同埋佢嗰個擺設咧都幾過癮嘅，咁啊老細係特別中意啲電單車，咁啊所以入邊好多電單車嘅。咁第一杯咧，我哋先嗌咗呢個日本出名嘅 Lemon Whisky Sour 啦。咁啊，啲居酒屋成日都有噶啦。咁啊，清清爽爽。另外咧，仲有一個八爪魚丸啊，章魚丸。咁章魚丸就冇辦法啦，冇得要求好似呢個日本咁樣嘅味道啦。仲好神奇地，唔知點解佢整咗之後咧得翻半粒添，但係即係脆，比平時食落嘅脆咯。咁但係即係頂住癮先啦，又味道話好好食。咁啊，另外仲有個明太子飯嘅，個明太子飯咧，就真係幾好食喎。雖然呢樣嘢我相信係喺屋企整得到嘅，即係你煮到日本米，跟住買啲明太子搭落去咧，就其實已經係呢一個菜嚟㗎。但係都真係幾好食，尤其是如果食拉麵想 mix and match 下，都唔錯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嗌咗一個雞嘅清湯嘅拉麵啊，咁佢好神奇地咧，個湯係好清嘅，咁啊有淡淡嘅柚子味同檸檬味，咁但係咧佢撞埋落啲麵度咧，又會好香同好濃郁嘅喎，但係睇落去係好清嘅啫。
咁啊亦都唔油膩，好清爽嘅。我食喺夏天咧係十分之啱食啊。咁佢面咧亦都有啲麻油。咁餐廳入面咧仲有好多唔同昭和時代嘅裝飾添。咁啊去洗手間嗰陣時啊記得睇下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去到呢個 Hokkaido Ramen Santoka 即係呢個北海道拉麵山頭火啊！呢一間咧就係喺呢個 Vancouver 嘅位置嘅。咁啊，有呢個好似食吉野家嘅魚子飯啦，仲有一個好濃郁嘅豬骨湯拉麵。咁其實呢間嗰個表現咧，我覺得中規中矩嘅，其實都好食嘅，但係只不過咧就。你唔會好容易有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啊對佢，咁但係其實係好食嘅喎，咁所以即係如果住得近嘅話咧，我覺得我應該會當飯堂咁去嘅，因為佢個表現好穩定啊啲味道，咁同埋呢，譬如呢啲咁嘅魚子三文魚飯咧，即係咁樣撈埋一齊咧，其實個飯煮得似樣正常咧，係唔會難食得到去邊嘅，咁當然就冇乜功夫可言啦，即係自己煲咗個飯。掉啲三文魚同埋掉啲三文魚子落去，其實都 work 噶啦。咁價錢方面，一個迷你飯嚟講咧都唔差嘅。但係佢個甜品估佢唔到，竟然係呢間嘢嘅呢個特色菜，係一個日式布甸，好好食，非常好食。跟住我哋仲有另外去呢個三浦亭拉麵啊，即係呢個三寶亭啊，就係呢個 Richmond 嘅。咁啊，呢金刀餅鋪側根。裝修咧好 fancy 啊，即係我會覺得以為自己去咗日本六本木咁嗰啲咧，即係極高級嘅中餐廳喎，但係日本六本木嘅中華料理中餐廳，佢我所有嘢咧都係好用心嘅，亦都係有好多唔同程度同埋呢個 layer 嘅處理，我會形容，即係佢嗰啲配菜啦，首先講無論。嗰個叉燒佢又另外額外用火燒過啦，燒到啲油就可以溶啦。咁佢啲有味嘅蛋咧係真係有味喎，係入邊本身醃咗嘅，連啲菜咧其實都有醃過嘅。咁啊，再加埋個湯本身濃郁，個麵咧本身挺身咧，呢一間係好有心嘅。咁但係飯咧，我覺得就又比較似咗一啲北美 BC 版嘅一啲日本料理啊，即係又係啲洋式。洋式和食係啦，洋式和食咁呢樣嘢喺日本當然揾唔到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最後打大佬嘅就嚟到呢個 Horin Tonkotsu Ramen，就係呢個鳳林啊豬骨湯拉麵，係頭先講咁多間入面咧最好食嘅一間。呢一間咧，無論拉麵湯底辣定唔辣，啲拉麵硬定軟嗰個級數啦，你有得揀之外啦，咁啊佢亦都有 Asahi 嘅。咁啊，Asahi間間都有啦。呢間咧，我哋嗰日食咧就好神奇地咧係一支嚟自意大利嘅。咁啊，口感係我覺得係比 Quebec 嚟嘅 Asahi 咧更加似翻日本嘅 Asahi 啊。咁啊，有機會大家可以試下研究下切磋下。咁啊，我本人係非常之愛呢個 Asahi 嘅。跟住另外佢仲俾咗一個試菜嘅新菜俾我哋啦。咁啊〜係一啲醃咗嘅菜，同埋一啲煎咗嘅豬肉肉碎，咁啊有個粒蛋咁樣嘅。咁啊先嚟個咖喱飯啦，咖喱飯嗰個咖喱咧，其實就係平時買到嗰啲即食咖喱嗰啲，即係日式即食咖喱。咁另外嗰個沙律咧就係擠翻嗰隻有個 BB 仔咁樣嗰隻沙律醬啊。咁所以呢個飯係好好食嘅喎。咁其實就咁雖然就係又係嗰樣啦，呢樣嘢其實喺屋企做都唔難嘅。咁啊，買個即食咖喱，買個 BB 仔嗰個沙律醬，咁就可以自己都整得到。我哋另外咧，仲有食咗一個拉麵啦，當然嚟得就係嗰個豬肉啊，肥厚，哇，油淋淋，都係豬骨湯拉麵嚟嘅。佢係咁多間嘅豬骨湯入面咧，個豬骨湯係最濃郁同入味啊。咁同埋最神奇咧，我唔知點解其他鋪頭咧嗰個豬肉或者豬嗰個騷味啊，冇呢一間咁出嘅。佢可能關於佢用咗豬嘅咩部位之餘，可能仲亦都關咗佢用緊一啲咩豬啦。咁呢一間嘅豬嘅豬骨湯係會有豬騷味。咁我自己本身係好中意呢種味。如果你唔係特別中意咧，咁就可能
你會覺得呢間冇咁好食添。咁但係因為我特別中意咧，就十分好味。咁啊，同埋個湯個濃郁程度係比其他鋪頭高嘅，即係我會形容係介乎於煎麵同埋湯麵之間嘅濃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啲湯嘅濃度都間咗濃嘅。咁另外仲有呢個餃子啦，餃子本來都好普通嘅啫，但係佢有呢個 wasabi 加埋落去咧，幾過癮，幾好食。咁啊，食拉麵之餘咧，亦都有其他嘢過下口癮。咁至於呢個唐揚炸雞咧，其實我覺得可以唔使嗌嘅。嗰個肉係嫩啦，有汁嘅，個面都脆嘅，但係其實就味道又未到，嗰調味可能係出現咗問題，味道好渾然一體嘅感覺，成個雞，但係過下口癮都唔錯啊，都係兩嚿啫，唔會食得太飽，唔會一嘢打爆自己。今集係咁多先，大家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。仲有啲咩好食嘅拉麵鋪，記得話我聽，到我又再去探一探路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